小區呢邊咧，除咗係有學校之外咧，咁仲有咧就係我哋步行10分鐘左右就會有濕街市，咁亦都會有商場、有茶樓、有食肆嘅啦。呢一個單位嘅主人房咧係非常之靚仔，同埋咧我都好中意嘅間隔嘅。Hello， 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 Helen， 今日咧又係 Helen 咧喺屋企門口行路去同大家睇樓嘅日子啦。咁 Helen 咧就係住喺呢一個屋苑度嚟嘅，係啦，我就住喺呢度嚟嘅。咁今日咧會同大家咧係去睇一個咧喺呢邊嘅一手新樓盤啦。咁距離我行過去咧大概就係6-7分鐘左右啦。咁越秀嘅一個物業嚟嘅，叫做越秀星匯觀瀾啦。咁佢而家係賣緊2期嘅產品啦，呢度就係佢嘅1期。跟住咧，而家賣緊2期嘅產品，咁面積咧就係89平方至220平方嘅3房至5房嘅單位嚟嘅。咁而家我就行呢度過去啦。咁大家會見到咧，前面呢度咧會有一座紅色嘅會見到有一座紅色嘅建築物就喺呢度啦。咁佢就係紫霞濱江校區嘅中學校區啦。咁我哋住喺呢度幾個屋苑嘅家長嘅話，小朋友就基本上都係讀呢間學校噶啦。咁返學非常之方便。咁包括我哋而家嘅越秀呢一個在售緊嘅樓盤，小朋友都係過返嚟呢度讀書嘅。咁而家行緊過去路上嘅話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呢邊嘅情況啦。咁其實呢一區都仲有好多地嘅新區呢邊。咁好似我而家呢度門口呢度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濱江青年公園啊，細細地嘅一個公園。咁但係嘅話咧，有一啲設施配套嘅嚇，除咗燈光之外啦，咁都會有休息嘅凳，可以俾市民咧行攰咗之後可以坐一坐嘅。嗱，我哋可以睇翻佢呢度。10畝地啊，好。咁平時咧，我哋住喺呢一區嘅屋苑嘅幾個屋苑嘅啲業主咧，咁晚上嗰時候咧就可以嚟呢度散下步啦。咁當然就話咧，我哋而家賣緊嘅呢一個紫霞我哋呢一個越秀嘅屋苑，咁業主咧同樣係可以過返嚟呢度散步嘅嚇，環境唔錯，而且啲道路亦都係 OK 嘅。好啦，咁經過呢個紅綠燈咧，就基本上就已經係到達咗我哋嘅樓盤嘅位置啦。咁依家就喺度行緊過去。咁喺度咧，我哋會見到啦，往前少少喺樓盤嘅南門嗰度咧，會有一個學校嘅，係啦，就係呢個矮矮地嘅呢個學校。咁呢個就係實驗學校嚟嘅，咁小學嚟嘅。所以咧，就喺我哋呢個屋苑嘅話咧，業主南門落樓就可以送到小朋友去小學。咁然後經過呢個紅綠燈咧，行2分鐘到咧，就會去到佢嘅紫霞嘅中學啊。所以對於呢邊嘅業主嚟講係比較方便嘅。咁同時咧，我哋都可以睇翻啦。雖然呢度嘅話咧，生活冇舊區咁方便啊，但係咧入住率係非常之高嘅。因為小區呢邊咧，除咗係有學校之外咧，咁仲有咧就係我哋步行10分鐘左右就會有濕街市，咁亦都會有商場、有茶樓、有食肆嘅啦。咁所以亦都相對嚟講比較方便嘅。咁現在售緊嘅產品咧就係3房至4房啦，均價係7800到8600左右嘅。我哋而家咧就過翻去睇睇。咁同時嘅話咧，我哋係入樓盤之前嘅話咧，我哋都見到啦，呢度亦都有公交車、有巴士嘅。咁我哋小區門口就會有一個巴士站啦。咁呢個巴士嘅話咧，就係預約公交車嚟嘅。咁呢度有我哋嘅一個站點。咁平時嘅話，如果我哋出去唔揸車嘅話咧，想去翻市區匯城啊，或者係利和廣場嘅話，就可以坐翻呢個預約嘅公交車啦。咁呢度就係我哋嘅小區嘅出入門啦。咁我哋嘅銷售中心咧就喺前面度嚟，我要再往前行少少。好啦，各位朋友，我哋依家咧就嚟到銷售中心啦。咁我哋嘅項目咧就叫做越秀星匯觀瀾嘅，位於江門市鳳崗區濱江新城華盛路呢一 part 嘅區位啦。咁總共咧項目係分咗2期開發嘅。咁呢一期咧就係第1期嚟嘅，咁已經係賣晒入住咗噶啦。咁而家呢度咧就係我哋嘅2期產品啦。咁2期咧佢分咗2個板塊嘅，呢個就係第1期嘅板塊。咁後邊咧就係我哋剛才講到嘅省實學校啦，就係我哋嘅呢一個就係我哋嘅小學嚟嘅。咁而家我哋賣緊嘅咧就係第2期嘅第2個板塊，咁在售緊咧就會係8棟同埋9棟噶啦。咁而面積咧就會係
89平方至142平方嘅3房到4房單位。咁整個二期咧，佢嘅一個建築面積咧係18.7萬平方嘅，總共有1136戶嘅，容積率係2.96嘅。咁車位咧係有1271個嘅。咁二期咧，第一板塊同第二板塊咧加埋咧，總共有12棟嘅高層，分別就係我哋嘅2梯4戶同埋咧就係2梯2戶嘅。咁同樣嘅話咧，後期呢個就係我哋嘅觀瀾湖啦。咁有一部分嘅高層面向咧係可以睇到我哋觀瀾湖嘅景觀嘅。咁現在嘅話咧，就同大家咧係上翻去示範單位睇一睇我哋嘅戶型間隔啦。好啦，咁各位朋友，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小區裏面啦，咁同大家睇睇咧越秀星匯觀瀾成個小區嘅情況啦。咁其實咧，呢一個小區嘅花園咧就值得大家係去睇一睇嘅。加之嘅話咧，越秀嘅物業咧亦都係做得唔錯嘅，口碑係非常之好嘅。咁喺江門嚟講嘅話咧，佢最高端嘅一個樓盤咧就會係江橋路嘅越秀星匯名庭啦。咁當時最高峰嗰時候咧再講緊最高峰嗰時候咧，二手咧係賣到差唔多成2萬蚊一平方噶啦。咁當然而家亦都會有所回落啦。咁所以嚟講咧，佢哋嘅物業質素亦都係唔錯嘅。咁我哋喺花園度見到咧，首先成個花園咧，佢嘅設計咧係錯落有致嘅。咁每一個區域咧都會有佢唔同嘅景觀喺度喎。咁加之嘅話咧，每一個區域嘅綠植咧，亦都係照顧得非常之好嘅。咁佢呢度嘅物業管理費咧係2.4蚊一平方嘅。咁喺花園裏面，我哋睇到咧，成個小區嘅流動咧，咁基本上咧都已經係完善晒㗎啦。咁剩翻呢2座咧，咁就已經都係拆晒外牆，咁同埋咧做緊裏面最後一步嘅一個嗰個建築㗎啦，將會喺今年嘅年底會交樓㗎啦。而其他交咗樓嘅話咧，好多業主亦都喺度裝修緊啦。咁現在嘅話咧，我哋會同大家咧去示範單位睇睇嘅。咁示範單位咧就會喺一棟呢一度嚟啦。咁我哋一齊去睇睇個間隔啊！好啦，咁各位朋友，我哋而家就上到嚟2樓度嚟啦。咁2樓佢係示範層單位嚟嘅，係屬於2梯4伙嘅呢一座。咁我哋9座亦都係2梯4伙嘅，會同大家睇一個咧就係114平方嘅南北對流嘅戶型。我哋而家嚟睇睇下。咁呢個114嘅戶型咧，我哋就會係自己獨立嘅一戶。咁我哋睇翻下電梯一出嚟。呢度有2個電梯，咁跟住咧呢一邊咧係115平方嘅，而呢一個位置咧就會係114嘅啦，自己獨立嘅一戶嚟嘅，隱私性會比較好。咁一個4房嘅單位嚟嘅，咁係無坯交付啦，咁總價大約就係90萬左右嘅。咁佢入戶呢度咧就會有一個位置係俾大家嚟做玄關櫃嘅啦，大家可以參照下發展商嘅設計啦，佢做咗個比較大嘅入室櫃啦，咁將會有門口呢邊一入門。跟住咧，一直拉伸過到嚟餐廳呢個位置嘅，咁呢一個位置咧，大概就係2.6米左右嘅一個尺寸，做咗一個比較大嘅入室櫃。咁跟住咧，佢個入室櫃嘅鞋櫃度邊咧，仲會做咗一個咧就消毒模式嘅嚇，係啦。咁我哋可以睇翻。咁跟住嘅話咧，呢邊咧就會係4房2廳2衛啦。咁除咗入室櫃嘅位置之外咧，咁呢度咧就會有一個客位啦。咁佢嘅客位咧就會喺入餐廳同埋客廳嘅位置前邊嚟㗎啦。咁就方便咗咧，我哋平時翻嚟嗰時候咧就可以喺度咧洗完手先洗手，換好咗拖鞋啊，咁等等之外再入翻去啦。咁跟住嘅話咧，佢呢度除咗做到一個乾濕分區嘅間隔之外咧，咁仲會有一個飄台嘅位置即係而家呢個見到嘅。咁呢個飄台個位置咧就比較好用啦。咁平時嘅話咧可以放到唔少嘅嘢啦嚇。咁加之嘅話咧，我哋嘅淋浴區裡面淋浴區裡面嘅話咧，亦都會有一個飄台嘅。咁加之喺飄台上邊咧，我哋見到呢度咧就放咗一個發展商設計咗一個毛巾架喺度嚟嘅啦。咁我哋有時亦都可以參照一下啦，不妨參照一下。咁再入翻嚟嘅話咧，我哋睇翻咧就會係一個南北對流嘅戶型餐廳同埋客廳嘅位置。咁我哋餐廳位咧，佢係做咗一個倒台嘅位置嚟嘅。咁同埋嘅話咧，亦都會做咗一個餐邊櫃嘅。咁出翻過嚟嘅話咧，我哋嘅空間餐台個位置咧，其實都仲 OK 嘅。佢做咗一個4人嘅4人嘅餐台。咁而呢邊咧就會係廚房嘅位置。
咁廚房咧係一個 U 型嘅廚房設計啦，咁呢個廚房亦係唔錯嘅，114平方去做到呢一個廚房嘅話咧，我覺得係唔錯噶啦。咁呢邊咧就會係一個比較大嘅雪櫃嘅位置預留咗出嚟啦。咁啊廚房一出嚟，我哋可以做半開放式或者開放式，過嚟就會係一個餐廳嚇，餐台4人餐台加餐邊櫃。咁生活露台嘅話咧，我哋可以睇翻，哎呀係。呢邊個生活露台，因為我哋喺一棟度嚟，咁一棟嘅前提下咧，我哋會喺邊見到咧，前邊呢條咧就我哋嘅一個規劃路嚟㗎啦。見到嘅話咧，再遠少少咧，我哋可以睇到有一個紅色嘅建築物，就係剛才我哋講嘅紫茶嘅一個中學嘅學校就喺度嚟啦。咁我哋嘅濕街市咧就喺呢一間學校嘅後邊，所以我哋行路10分鐘到咧就可以去到濱江嘅濕街市㗎啦。咁我哋嘅生活露台可以放洗衣機，放同埋咧我哋平時嘅一啲清潔用品就 OK 㗎啦嚇。我哋就見到佢亦都做咗個洗衣機櫃，個位置亦都預留咗出嚟。呢度有個牆身可以遮風擋雨一下嘅。咁呢過翻嚟咧就會係客廳嘅位置啦。我哋可以睇翻客廳嘅開間咧係去到3.8到3.9左右嘅，咁係一個對流嘅戶型啦。咁我哋嘅主露台咧，佢亦都係發展商咧係通鋪咗嘅，封咗窗嘅。咁睇翻花園，當然我哋賣緊嘅係9棟，咁9棟嘅話咧就會係更加直觀成個園區中軸最好嘅位置、最好嘅景觀啦，就會係我哋嘅8棟同埋9棟啦嚇。好。咁再過翻嚟咧，我哋嘅所有嘅房間將會喺晒呢一邊度嚟啦，真正嘅動靜分區啦。咁第一間咧就係我哋嘅客房嗱，咁佢發展商呢度咧係做咗個榻米嘅，利用咗個飄窗，咁係做咗個雙人床嘅位置。咁然後咧呢度咧係做咗個休息凳，咁同埋咧亦都會有埋個衣櫃噶啦。我哋可以睇翻，咁佢嘅間隔方面嘅話咧，中規中矩咁樣啦，114平方啊，第一間客房。咁然後咧，呢個係第二間客房啦，都係利用咗飄窗嘅位置，咁係做咗個榻米嘅雙人床啦，咁亦都有埋個書櫃書台啊嚇。呢個係第二間房。咁第三間客房咧，佢就做咗個書房嘅嚇，比較簡單啲，做咗個書房喺度嚇。但係呢間房就稍微細啲啲啦。放床咧就會比較勉強少少，除非你放一張90嘅細床啦，喺呢邊度嚟應該係冇乜問題嚇，細啲。咁最後我哋睇翻主人房先。咁主人房嘅話咧，佢係帶套間嘅，我哋去睇翻嚇，同樣係可以做到乾濕分區嘅一個間隔嚟㗎啦。呢個係絕對冇問題㗎啦。咁主要咧，我哋睇翻咧係休息區啦。咁休息區嘅話咧，佢呢度就比較大啦。呢間主人房我哋可以見翻啦。呢一度咧就係一個比較大嘅衣帽間嚇，同埋梳妝台，咁就連通埋休息區喺度嚟啦。咁飄窗咧就係打咗，咁但係佢係重新係做咗一組櫃喺度，利用咗個飄台嘅位置，咁啊將個主人房打造得嚟咧，睇落去非常之大，而且一非常之實用嘅一個空間啦。咁目前呢套單位總價咧就係大概90萬左右嘅嚇。咁我哋接落嚟會同大家再睇一個咧係142平方嘅，咁都會喺翻2樓度嚟，我哋睇睇嚇。142平方嘅話咧，佢同樣係一個4房嘅單位，咁同埋咧佢都係一樣有自己嘅一個獨立空間嘅。咁呢一線咧就會係安全防火門㗎啦。我哋去睇翻，咁到時呢一扇門咧就會係裝翻佢㗎啦。我哋嚟睇睇。142平方嘅總價118萬左右嚇，咁我哋睇翻入戶嘅話咧，依然都會有一個位置俾你做入室櫃嚇，做鞋櫃嘅。咁我哋可以睇翻，咁一個翻嚟嘅話咧，繼續往前行咧，就會有2個空間，一邊呢個咧就會係客房嚇，我哋睇翻呢個就會係客房嚟嘅，比較細嘅功能客房之一。咁發展商咧亦都係做咗個功能房嘅，我哋可以睇翻嚇。咁另外一個空間咧，我哋嚟睇翻就係呢度啦，就係客位啊。客位嘅空間咧係足夠大嘅。我哋睇翻，除咗做咗乾濕分區之後咧，咁我哋呢一個前面嘅位置咧，依然都比較闊落嘅。咁客位嚟講，攞到呢個尺寸都算係唔錯㗎啦。再繼續往前咧，就會嚟到我哋嘅廚房位置。
咁廚房咧，佢係一個 U 型嘅廚房設計，咁發展商咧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咁我哋睇翻圖紙啦，佢呢一面牆身咧，即係我前邊呢一面牆身咧係可以打嘅，而呢一面牆身咧亦都可以打嘅，所以發展商做咗個 U 型嘅開放式廚房，咁業主咧亦都可以參照嘅。咁呢度就係餐廳位置啦。咁餐廳嘅開間咧係3.1米嘅，咁啊有個生活露台，南北對流嘅。再過翻嚟就會係客廳啦。咁呢個客廳要同大家講講啦，總共咧就係4.5米嘅開間，4.5米嘅一個大客廳開間。咁142平方咧做到南北對流，咁同埋咧有一個咁大嘅客廳位置咧，其實係比較難得嘅。咁得房率相對嚟講亦都比較高。咁主露台咧同樣都係一樣睇花園嘅，成個小區嘅花園咧係可以睇到正晒㗎啦。所以咧我哋嘅採光度同埋景觀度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嘅主露台啦。咁生活露台嘅話咧，同樣都會係睇翻花園南北對流啦。咁我哋嘅洗衣機啊等等呢啲咧，全部都會放翻嚟生活露台呢度㗎啦。係，咁同樣都係睇花園嘅，咁我哋可以見到啦，佢嘅生活露台咧係比較大嘅，我哋見到可以放到平放2台洗衣機，一台洗衣機，一台乾衣機，係唔需要疊起身㗎啦。咁同埋咧操作台嘅空間亦都比較大嘅，足夠我哋係放平時洗衣機嘅用品啦，同埋呢一啲清潔用品啦等等都可以放晒喺呢一個生活露台裡面嚟㗎啦。咁接落嚟咧會同大家睇埋其他嘅3間房啦，4房2衛嘅間隔，咁呢個咧係第2間客房啦。飄窗係冇打到咁但係嘅話咧，呢張係1.5米嘅雙人床，咁有咗一個床頭櫃，加一個衣櫃延伸出嚟嘅床頭櫃咧，即係2個床頭櫃咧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呢一個客房就係1.5米嘅雙人床，2個床頭櫃加衣櫃做到3邊落床。第3間房咧，咁呢間客房咧，相對嚟講會細啲，因為發展商利用咗飄窗做咗個榻米，咁佢都係做咗個雙人床嘅，咁跟住咧會有一個書台加我哋嘅一個衣櫃，我哋可以睇翻，呢一間房相對嚟講會細翻啲啲，咁可以攞嚟做小朋友房啦。最後咧要講講呢一間主人房啦，呢一個單位嘅主人房咧係非常之靚仔，同埋咧我都好中意嘅間隔嘅。我哋會見到飄窗發展商係打咗，咁亦都係做咗飄窗櫃利用翻嘅嚇。雖然打咗，但係咧佢係做咗一個飄窗櫃，增加咗收納同埋咧我哋嘅休息嘅空間。咁呢邊咧係做咗一個梳妝台又得，你話佢攞嚟做我哋嘅櫃體亦都 OK 嘅。咁呢度就係一個和室區放咗一張1.8米嘅雙人床，3邊落床。咁跟住我哋嘅衣帽間就非常之大啦。我哋去睇翻，咁呢一個主人房嘅衣帽間咧係做咗個 U 型嘅衣帽間，咁呢邊係做埋入櫃，兩邊都做咗櫃，中間係有一個梳妝台出嚟嘅。咁我哋嘅洗手間裏面咧，我哋可以睇翻嚇。咁洗手間嘅話咧係做咗乾濕分區嘅，咁亦都唔算得話係非常之細。咁相對嚟講嘅話咧，142平方做咗4間房，其中3間房比較大嘅前提，我哋主人房咧亦都有翻咁大嘅空間可以改造嘅話，我覺得係 OK 嘅。咁當然啦，佢係無坯清水樓交付嘅話，所以大家咧係可以按照自己嘅喜好咧，咁係嚟做翻建設同埋設計就 OK 嘅啦。咁呢套單位總價咧就會大概117萬左右啦。咁視乎樓層嘅唔同，價錢會唔同啦。大家有興趣可以同我哋聯絡翻。呢一集咧就同大家睇樓咧睇到呢一度啦。咁位置咧就會喺翻江門鳳崗區嘅濱江新區嘅越秀星匯觀瀾呢一度嚟啦。咁位置方面嘅話咧，唔算得係非常之靚仔。咁但係勝在咧樓下有學校，咁2間學校小學同埋中學咧，咁我哋嘅業主朋友咧基本上係目送小朋友去翻學就 OK 噶啦。咁喺我哋呢度雖然樓下嘅商鋪咧仲未進駐到，咁但係咧我哋步行10分鐘咧就會去到濱江嘅濕街市嚇。咁同埋嘅話咧門口會有我哋嘅預約公交車可以到小區門口接送我哋去翻飲茶行街咧，亦都冇問題，算係入則寧靜，出則繁榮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就歡迎同我哋聯絡翻啦。咁亦都係再次歡迎大家關注翻希倫遊灣區嘅頻道。咁我哋會繼續努力同大家分享更多嘅樓盤信息同埋生活資訊嘅。下期再見，拜拜。